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此際氣氛變靜。看着引擎頓了，聲中感應，原來極任性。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，從來為我吉身亦撐起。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，前路既苦澀仍是美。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，我在遠走。唯你愛我的你卻已承受，縱使眼下全個世界都失去，但你甘願拯救。就算這以後沒半點報酬，卻永不放手。拍着軚盤在聽晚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想到你的背影。你搞散晒成頭家，揸死你！我飛出去！哇！冇啊！你嚇死我咯！家寶咧仲係心女嘅男朋友啊！2年前我因為醉酒駕駛撞死人，坐咗年幾監啊！呃住佢翻嚟，然後飛咗佢。哇！你咁衰嘅你！高師母，好耐冇見啦，身體好啊嘛？拖嚟，喂，恭喜你菲廉，聽講最近你升咗做警司啊！都係師傅搞得好啫。恭喜晒陳 Sir，係啊，心裏咧就好有心做個好警察，而家喺 AI 嗰度 training 緊，你日後真係要好好咁睇住佢。越嚴厲越好，等佢學多啲嘢。你哋真係識得講笑啊！我師傅係警司，嗰好似係總督察 ，Madam 又係督察，名副其實。警察世家一定虎虎無犬女，嗱，只要你俾心機，實青出於藍嘅。Thank you, sir， 我會努力㗎。係咯，呢位喺邊度部門嘅？哦，我揸車嘅。揸順風車？我揸的士嘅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家寶，我哋請你嚟警官俱樂部食飯，唔係想你尷尬嘅。我哋高家3代都係警察。呢啲地方我哋出入慣㗎啦。如果你以後都仲係想同阿心女做朋友嘅，呢啲情況遲早你都要面對㗎。校長你唔好咁講啦，其實我哋揸的士嘅同做警察一樣，都係服務市民啫。係喎，講得啱喎。咁你當初唔去做的士司機，你考警察無非都係想除暴安良啫。頭先陳 Sir 講咩啊？要你青出於藍啊！你而家做到啲咩成績出嚟啊？對我個女咧，我好有信心㗎。所謂3歲定80，佢細個咧讀書就好叻㗎，唔使我哋操心㗎。年年都考3名之內嘅。咧嗰啲運動短跑啊、長跑啊、馬拉松，尤其是拳擊啊，佢一 set 咗個目標咧，從來都唔會走歪路，令我哋失望㗎。睇你大隻，都應該係一名體育健將啊！佢跑得快啊，走堂啊，打得下咧同人打交啦。咩陸運會、水運會，影都唔見㗎。不過影真係我經典學生。讀書又唔得，運動又唔得，咁唔知何生你究竟邊一樣嘢得咧？嗬？揸車啊！我讀書唔成，咁但係我對車嘅嘢咧，我好有興趣㗎。咁而家都好㗎，可以靠揸的士揾食。咪揸啲飛仔車咯，片嚟片去嗰種。邊個話揸車片嚟片去啫？佢而家揸車好安全㗎，連 uncle 都話佢好顧家、好孝順嘅。咁多位，龍井茶香雞請慢用。唔該。家寶啊，呢一味咧就係呢度最出名嘅龍井茶香雞啦，要特別訂價，成400蚊一隻㗎。不過因為我哋全家人，尤其是心女最中意食嘅，嚟到話唔點唔得㗎。最中意食啊？雞胸。
家你就夾到俾心女食啦，咁以後就點咧？嚇？哎呀，而家生活指數好高㗎，咧尤其係心女啊，食嘢個嘴好刁㗎，食魚就要游水嘅，食菜咧就要有機嘅。如果冇咩本事啊，點養得起心女啊？我使乜人養啫？我自己養到自己啊！心女叻女，2萬蚊人工，係咯。家寶，你又有幾多人工啊萬零蚊到啦，咁如果我踩埋特間都有2萬幾嘅。哦，心女遲啲升做督察喎，人工跳升幾多啊？督察嘅起薪點就23點，只係31275。哦，心女好有志氣嘅，佢話過要學佢爹哋咁做總督察嘛，到時咪7萬幾。的士司機去到盡咧賺2萬蚊到啊！咁你點樣養得起頭家？你老婆人工大份過你，你過得自己個關咩？你唔怕俾人笑咩？你唔驚俾人話你食軟飯咩？嚇！哎呀，咁你唔係想老婆養埋你啊嘛？喂，你哋好啦，你知唔知你哋講嘢好難聽啊？嚇！我知，錢係好緊要啊。咁但係2個人喺埋一齊，夾唔夾同開唔開心唔係更加緊要咩？咁你真係心滿意足，做死一世的士司機啦嚇！其實只要係正當職業，做邊一行都冇所謂㗎。揸的士雖然發唔到達，但好似我咁肯搏嘅，一樣有路行㗎。嗱，依家我一路揸的士，每日揼多幾轉，儲夠錢嘅咪買翻個的士牌咯。咁再好啲嘅就同幾個行家，仲可以一齊開間的士行添。唉，真係講得好啦，不過呢個講字咧。其實依家夜晚咧，我仲讀緊汽車維修工程，3、4年後考到高級文憑，然後攞埋個大計牌，到時又可以多飯嘢諗。可能呢幾年會辛苦啲啊，但係我有信心咧，我一定得㗎。我明白要你哋信一個坐過監嘅的士佬係好難，但係我亦都希望你哋知道，我對阿心唔係玩玩下。希望你哋俾我同阿心拍拖。爭啲俾你感動咗添。記得當年啊，你背默木蘭辭唔合格啊，你細神劈完同我講，叫我俾一次機會你，補考一定合格嘅。咁你第一次補考，你得25分，第2次得10分，第3次得個零雞蛋啊！講啊講得鬼咁好啊，冇樣事做得成嘅。啊好啦，嗱限你5日之內背默木蘭辭，如果合格嘅話，我就俾心女同你拍拖啦。唔難為你啊嘛。媽媽無啦啦背咩木蘭辭啫？而家又唔係讀緊書。大家贊唔贊成啊？贊成。唔敢啊！好啊，校長，我應承你。喂，你第一次咧背默嗰木蘭辭嗰時有幾分話45分咯。喂，你咩人嚟㗎？你第一次咪有45分，補默到第3次得0分，你冇温書就唔可以補默啦。咩嘢啫？咩冇温書啫？咁唔通你失憶症啊？你話咧？喂，咁啊，車嗰啲嘢我就睇一次，我又記得晒。咁但係讀書喎，咁真係我死穴嚟㗎嘛。咁咪死啦！你同嫲嫲玩到咁大，你玩佢定玩我啫？喂，咁校長講得啱㗎，我成世人咧，淨係得個講字，冇樣嘢做得成嘅。呢次啊，為咗證明我對你唔係玩玩下，我一定會合格㗎。做咩啊？你唔信我啊？點會唔信你啊？就係見到你頭先俾佢哋玩嗰陣時啊，A 都唔咩，嬲都唔嬲就知啦。冇計㗎，為咗你喎，唔通我同你哋錯？你仲為咗我偷偷地去報 course 添？咁唔通啊！我咁大個人仲喺度 hea 咩？都應該做翻啲應該做嘅嘢啦啩。咁況且我又中意車嘅，咪報啲關於汽車嘅嘢嚟讀咯。既然你咁中意車咧，我嚟緊生日，不如你送架電單車俾我咯。幾大想頭喎！好，我應承你。真係嘅。發住夢先。唔係啩？發住夢先。背默，咁就分明玩嘢。佢要玩同我玩到盡佢咧，我即刻同佢上去刮佢。喂，老豆啊，你估黑社會講數咩？依家我追緊校長個孫人哋個女啊，係咪應該俾啲誠意人哋睇下？佢哋有誠意就唔會開啲咁嘅盤口啦。連呢啲盤口都唔開，我連落注嘅機會都冇啊！Turbo 就講得啱，不過校長不嬲都好俾機會 Turbo 㗎，而且佢又好明白事理㗎，點解而家會變成咁嘅？梗係啦，以前啲嘢唔關佢事，隔岸觀火咪喺度懶冷靜啊，分析得頭頭是道咯。哦，而家燒到埋身，哇！佢仲叉晒腰，扮晒叉燒喺度鬧人啊！
咁啊係，校長得一個孫女，阿心又有大好前途，梗係想去揾個好對象㗎啦。不過退一步都改過自身啦。唉，改過又點啊？喂，我始終都坐過監啊！人哋唔信我咧係有原因嘅。喂，你估有個咁嘅孫女婿啊，好過癮啊！今日就求其俾個警司問我做啲乜都問到我口啞啞啦，幾老監啊！哇！法例規定坐個監就唔可以結婚啊，一定要做和尚同埋師姑噶咯喎。係喺我眼裏邊，你絕對就唔係好仔。老豆啊！但係如果佢唔識欣賞你咧，就係佢走寶啫。講咩啫？我都唔明。兩個説話，兩個唔同嘅觀點啊嘛！你而家唔明，今日翻去瞓落坐時諗掂佢啦。你最緊要記住，大把女仔候住你嘅。有咩？絕對有。你啊，文女。哇！關我咩事啊？唔好先問我答喎。嗱，連文女都唔騷我啦，事頭婆而家見到我都仲係嘴藐藐噶。喂，有件咁好嘅高麗參睺我喎，我執到啦。總之咧，而家仲有一線希望，我都會搏到盡噶啦。搏到盡係啱嘅，盡快計佢翻嚟，人就飛咗佢。老豆，老豆撐你喎。你點撐啊？背書喎，仲難過甩尾啦。木蘭辭有幾難啫？背默我陪你背默啦，再而起行，即刻翻去做。係啊，喂，讀還讀喎。聽日咧，阿明間化驗所開張，你哋應承咗嚟可賀佢㗎。得啦，人道禮道得未啊？喂，老豆都係唔係啦？喂，你由我自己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兩人快啲嘛，戒佢翻嚟，然後即刻飛咗佢。點解係都要戒佢翻嚟，然後即刻飛咗佢啫？講個理由好簡單，我要你翻嚟。誒，得啦，唔好講啊！係爺，乜咁教仔㗎？哇！你咁冇品，偷聽人講嘢嘅。哇！你講嘢咁大聲，我聽唔到奇啦。我細聲啲，唔好俾個八婆仔聽到。嚟，呀！唉，嗰個求其兩仔爺送嗰個花牌細路，真係眼大啲都睇唔到啊！都係馬太兩公婆識做，送個花牌都叫見得下人。呢啲嘢講心意嘅啫，人道禮道算係咁啦。咩啊？我仔阿明喺中環開化驗所喎，你估少嘢㗎？應該俾足面我哋先啱。明啊，你嗰間化驗所真係又大又靚，絕對唔失禮㗎。而家化驗所競爭咁大啊，你個門面要大啲，人哋先對你有信心噶嘛。喂，中環啲租真係好貴㗎，你真係頂得順㗎啦。中環啲醫生嘅診金貴啲，咁我哋開化驗所嘅收費自然亦貴啲嘅啫，啲病人俾得起嘅。做嘢都係穩打穩紮好。而家啲香港人咁注重健康㗎，我好有信心嗰200萬好快就回本，仲大把錢賺添。不過你做開車房嘅咧，好多嘢你唔明㗎啦。係呀，你細佬讀嗰科㗎嘛，佢識㗎啦。咁你學以致用我都開心，總之俾啲心機啦。得㗎啦。咦，妹妹咧，成日都唔見佢。係喎，我掛住招呼人都冇留心佢添。我頭先 call 咗佢㗎啦，佢覆咗短信話唔得閒嚟。佢呢排都唔知做乜，成日都唔見人，仲夜一夜都唔翻嚟。你方唔係掛住溫書咩？你個妹讀名校㗎，壞得去邊啊？我係爭我2支鼻青眼，當佢裝。阿嫂，你大佬翻咗嚟香港未？阿嫂，死八婆搶我條仔！你唔黐線㗎！你打我！你發咩癲啊？你竟然做啲咁嘅嘢都唔知做乜俾佢走啊？咁佢趕時間，我咪俾佢走咯。珊珊話你想搞佢啊！我揾你啊！你就前嗰歲翻大陸，依家俾我揾到你，你又搞我啲姊妹，你對得我住啊！對得我住啊！你堅夠未啊？我使唔使搞你啲姊妹啊？你仲講大話！珊珊話係你落藥想迷奸佢㗎。佢講你就信。嗰日阿龍落藥啊，同佢玩，佢自己忽上腦黐埋嚟咋？你唔信出去問阿龍啦。但係珊珊一口咬定係你落藥㗎。我使唔使搞佢啊？我擺出嚟啊，個款就行刑㗎啦，大把女飛埋嚟啊！阿師都係其中一個啫。佢自己黐埋嚟。你咁問啊嘛？咁問即係唔信我啦，唔信我即係冇嘢講啦，算數。你講咩啊？咁你唔信我啊嘛？咁大家都唔開心咯，喺埋一齊做咩啫？你講咩啊？我都冇話唔開心，點解要分開啊？咁而家係你唔信我，你唔信我，你會唔開心喎？我又唔開心喎，係咪？咁喺埋一齊做咩啫？唔係啊，東哥，點會唔信你啊？我咁中意你，你唔會唔知㗎。對唔住，我以後都唔會咁大聲同你講嘢，係我唔啱啊，東哥啊，你要點先可以唔嬲我啊？補償。家姐，你做乜咁夜都唔瞓啊？你都知道夜啦咩？咁我去沖涼先啊。喂，你去街去到咁夜，成日唔見咗人，你做咩嚟啊？
我去温書咯。你以前科科都80分以上㗎，點解而家咧英國文學唔合格，中文得翻62分？乜温書温到你咁樣嘅咩？哎呀，咩事啊嚇？做咩半夜3更咁嘈啊？媽咪啊，家姐佢抄我啲嘢啊，唔尊重人私隱㗎。做乜嘢啊？嚇？媽，我冇唔尊重阿晴啲私隱啊，我關心佢啲成績咋，你睇下。喂，做咩事啊？嚇？做咩啲分數咁低㗎？我時你讀書都唔使我憂心㗎。哎呀，媽咪你唔明㗎啦，而家競爭好大，壓力都好大㗎嘛。我啊都好想考到大學啊，等媽咪你哋啊唔使喺街坊面前失禮㗎嘛。點知咧我又好緊張喎，咁緊張又考得差，我先至成日去温書啫嘛。點知啊家姐仲屈我，話我去夜街。人哋而家講起個頭都好痛啦。係啊，真係啊，你睇下，痛到面都青晒啦。哎呀，好心你啦，讀書真係好辛苦㗎，唔好無理取鬧啦嚇。媽，我冇無理取鬧啊！哎呀，媽，我唔想再講啦，而家個頭咧真係好痛啊，要即刻瞓覺先得啦。好啊好啊，快啲入去瞓啦嚇，唔好再温書啦，行啦行啦，入房啦。媽，你唔好信晒佢講啲嘢啦，我硬係覺得佢呢排有啲唔妥㗎。有咩唔妥啫？你都睇到佢嘅啦，讀書讀到病啦，你有眼見㗎嘛。總之佢就古古怪怪，唔係咁簡單啦。我哋要睇緊啲佢㗎。使咩睇緊啲佢啫？生女唔知女心肝咩？你係咪覺得阿媽好對唔住你啊？點解咁講啊？其實阿媽明嘅，有陣時我哋環境唔好，所以要你出去車房嗰度賺錢養頭家，就冇機會俾你讀大學。而家你又見到啲細佬妹有錢讀大學，你覺得唔公平，個心唔舒服係咪啊？我梗係冇咁諗啦。我雖然唔係你生啫，但我都當佢哋親生細佬妹咁㗎。我只不過關心阿晴啫。阿媽明㗎啦，你個妹咧係調皮啲，不過佢話晒都讀名校啊，曳極都有數啦。唔好咁擔心啦嚇，冇嘢嘅，早啲瞓啦，我都攰啦。俊啊！我你滿面鬚根嘅，做賊嚟啊？做賊都好啊，起碼有個賊竇踎下。你唔係玩離家出走啊嘛？呢幾晚唔係好方便翻屋企瞓。仲同維維嗌插緊啊？你咁樣瞓喺架車度唔得㗎，唔夠精神點揸車啫？係咪維維打嚟啫？係就聽啦。喂，軒軒病咗？個仔點啊？小姐，軒軒冇事啊嘛？佢冇咩事，我帶佢睇咗醫生，醫生話佢普通感冒啫。係啊，個仔今朝仲有少少燒，我俾咗啲藥佢食，而家喺房瞓緊。你陣間幫我打電話翻學校請假啦。我仲要翻公司開會，你幫我睇住軒軒啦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個仔病咗你咁咪走咗去？所以咪叫你翻嚟睇住軒軒咯。我都唔想冇咗份工㗎。你放心，我已經請咗家務助理，佢會負責湊個仔放學，直至到我放工翻嚟。佢聽日就會翻工，到時咪唔使麻煩你咯。喂，你兩個究竟發生咩事啫？我哋要離婚啦！唔係啊嘛？你冇諗下軒軒嘅咩？我唔知啊，你問佢啊，係佢話要離婚嘅。表姐啊，我趕住開工啊，自己再講。佢走咗啦。冇咁燒啦，應該退緊啲啊，由得佢瞓下啦。小朋友咧，就算小病都唔可以太大意㗎。食咗藥就要瞓多啲覺，流汗咧就要摺毛巾。唔該晒。我以前都係咁照顧細佬妹嘅。細路真係好需要有人照顧。咁點解你要同維維離婚啊？你唔係好緊張維維嘅咩？你以前啊都為咗維維犧牲咗好多啦，點解要放棄啫？都冇得翻轉頭啦。咩冇得翻轉頭啫？一日未簽字都仲有得掹，兩個人有緣分走埋一齊已經唔容易㗎啦，仲結埋婚生埋仔添。我點會唔明啊？但係維維啲事業上得咁快，直頭起飛啊！我揸架爛鬼的士，
踩到仲都追佢唔到啦。其實有時你真係太介意、太睇唔開啦。你信我啦，一個女人其實唔係好介意個男人做咩，最在意嘅係個男人為自己做過啲乜嘢。你為咗自己又好，為咗謙謙，為咗維維都好，你冇理由要放棄㗎。Vivian， 頭先你開會好似心神恍惚咁樣喎。Sorry 啊，關生，我知道開會嘅時候應該要專心啲嘅。我唔係要追究，我只係想關心下你到底發生咩事啫。嗱，其實喺公司上面嘅嘢咧，我一向對你都好有信心嘅。唯一可以影響到你嘅就係你屋企嘅嘢，係咪啊？我唔知點講啊。我知道你嘅私事咧，我唔應該過問嘅。但係一樣嘢，我真係想問清楚你，去菲律賓件事，你考慮成點啊？我知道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，不過要離開香港咁長嘅時間，我諗我真係好難決定到。但係我真係唔想你嘥咗呢個機會咯。我覺得你係最合適坐新公司常務董事呢一個位。常務董事？梗係啦，我覺得你係一個好好嘅管理人才。你信我啦，我冇睇錯人嘅。嗱，呢份文件上面簽一個名，以後新公司嘅一切就由你全權負責。呢啲文件咧，你可以慢慢睇嘅。係一啲稅務上面嘅安排同埋資產轉移嚟嘅啫。我明㗎啦，好多公司都會咁做，我都幫之前嗰間公司咁做過，合法避稅啊嘛。都話你聰明㗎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Vivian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點解你會知道我生日嘅？我今日寄呢份資料過菲律賓嗰陣時，無意中咧睇到你生日，咁我知道你唔中意張揚㗎嘛，所以叫其他同事走晒先攞俾你。多謝關生。處蠟燭先啦。嗯。生日快樂！送俾我最得力嘅助手。Thank you。可唔可以拆開佢啊？點解唔得啊？中唔中意？關生啊，隻錶太貴重啦，我唔可以要。你覺得唔配戴呢隻錶啊，定係唔值得擁有佢啊？呢度啊！我以前咧都帶過一個人嚟呢度同佢慶祝生日。你女朋友？係我老婆，我結過婚㗎啦。之前都冇聽你提起過嘅。離咗婚好耐咯，本來我都唔想提起嘅。嗰陣時同佢結婚係諗住生個小朋友，咁好自然會擺多啲時間落工作嗰度，希望賺多啲錢，希望買一間屬於自己嘅樓。但係佢又開始怨我，成日唔翻屋企啊，又話夜翻啊之類等等嘅問題，搞到成日嘈交。但係其實我都係想大家生活過得更加好啫，我會做錯咩？但有陣時係咁噶啦，佢唔明就係唔明，最終咪係離婚收場。我嘅婚姻咧就係過去式嚟嘅，但我唔想你同我一樣，你仲有得掹嘅，珍惜眼前人。唔係我唔想啊，我覺得我同佢之間嘅隔膜真係越嚟越大，根本就溝通唔到。未必係你想象中咁壞嘅啫。李先生都好緊張，你好錫你㗎。你今日生日喎，佢應該諗好咗點同你慶祝㗎啦。我都唔知佢仲記唔記得今日係我生日。我唔緊要啦，兩夫妻要過生日嘅日都可以過，最緊要就係目標一致啊嘛。我同佢嘅諗法都唔同，佢就覺得揸死一世的士咁就 OK 㗎啦。但係我唔係咁諗啊，我覺得應該趁後生，有機會就要搏多啲。啱啊！你而家嘅諗法就係同我嗰陣時離婚諗嘅一模一樣。揾一個明白同埋諒解嘅人已經唔係易啊，就算兩夫妻都一樣咁難。其實嗰陣時要我同我老婆離婚，我比佢咪更加 hurt 啊！已經挽救過自己嘅婚姻，但都覺得冇路再行嘅。我諗你都要為將來打算㗎。喂？喂，媽咪。我
我要同你慶祝生日。我要幫你吹蠟燭。謙謙啊，做咩咁夜都仲唔瞓啊？爹哋話等你返。謙謙啊，食咗藥咧就早啲瞓啊，知唔知啊？媽咪好快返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喂喂，你做咩收線啊？媽咪話佢就嚟返啦喎。就嚟翻咪即係有排先翻。係咪你老公幾快慶祝啊？佢要慶祝咪自己開聲咯，做咩要借個仔過橋啫 ？Vivian 啊，我諗你真係諗清楚條路應該要點樣行。將來你想要啲乜嘢，你自己係最清楚。翻嚟啦，坐下休息下先啦。我入廚房裝碗湯俾你啊。唔使啦。哇！咦，你唔帶 A 貨嘅喎？呢隻錶真嘅要幾皮嘢嘅喎嚇？關生知我生日送俾我㗎。你老細真係闊佬啊！伙計生日啊，送幾皮嘢嘅手錶俾佢，呢啲老細都難揾啊！我攞個蛋糕出嚟切啦。唔使啦，我有啲嘢想同你傾。我諗過㗎啦，其實我哋一嘈嘢嘈都真係冇乜意思。再係咁落去，咪盞搞到大家都唔開心，或者分開下，對大家都會好啲。冇啊！我上次一時衝動先話離婚啫，係我唔啱啊！你唔好當係真啦。有啲嘢講咗出口就翻唔到轉頭。可能當初大家喺埋一齊真係錯。冇錯啊！你當俾個機會我啊！你當為咗個仔啊！個仔係我哋命根嚟。我就係為咗個仔，為咗頭家，所以我咁辛苦去做嘢。我唔想到個仔第時大個，我哋乜嘢都俾佢唔到啊！但係你一路都冇配合到。我有配合啊！你見到我好搏命㗎啦！我日踩夜踩，我踩2間。我知大家都係為呢頭家去付出。係咪咯，老婆？你都知。但係你一直都冇體諒我啊！我真係接受唔到你，成日都懷疑我，成日都咁小氣。我都係緊張你先係咁啫。我要嘅係一個信任我嘅老公，唔係一個成日認住個老婆去勾佬嘅小男人。我咁樣好辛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一日上律師樓去簽字啊！真係要離婚？佢而家係高級行政人員，我只係個的士佬，身份地位都唔同，距離越嚟越遠啊！根本就趁佢唔起，而家唔嚟，將來都要嚟㗎啦。咁謙謙點啊？你知啊，我預咗維維啊，一定要個仔跟佢㗎啦。我諗個官啊都判俾佢多嘅。文女，整咗包鴨胗俾你，好正嘅。你梗係食咗一包啦。半隻。我唔信。一隻真係一隻。一隻嫌多啊！咁扣喉嘔翻出嚟啦。唔好核突啦！嘔有乜核突啫？又唔係嘔出嚟啲嘢，叫佢食咗佢。我唔同你講啊！做咩攬埋口面啊？咩事啊？真係要離婚？喂，仲要冇人嚟搞成咁噶啦！咁你而家有冇地方落腳啊？咁不如喺度朝行晚拆啦！你賭到咁大啊？嚇！司徒婆係維維個阿姨嚟嘅嘛？你叫阿俊喺度瞓，俾佢知道，仲唔將佢踩埋牆打落地，再踩扁佢一腳，然後咧捲埋一柱咁掟落鹹水海？有冇咁誇張啊？契爺，一啲都唔誇。如果淨係咁啊，算係輕判添啊！又唔使前路茫茫嘅嚇，柳暗花明又一村你嚟我府上打攪我。朔氣傳金柝，寒光照鐵衣。將軍百戰死，壯士10年。我諗啦，俊哥，打攪晒啊嚇！叫大家同我共住咧，有啲咩你出聲喎嚇？喂，我帶你睇下間房。喂，老豆，咩事啊？揾到個老襯搬嚟住，有租收㗎。我話俊哥，揦面咁冇嘢係嘛？咪男人最痛咯，要同老婆離婚。一日未簽字仲有變數嘅，大家冷靜下都好啊。冷到結冰添啊！佢尋日帶咗隻幾皮嘢嘅手錶翻嚟啊，話係佢老細送俾佢生日禮物喎。哇！咁大鑊，姓關嗰條友仔真係咩都敢做嘅喎。喉唔飲水邊咁揸頭低啊！總之而家提起個老細咧，佢就好似中咗降頭咁。啱嘅，我哋啲的士佬啊，呢世都俾唔到啲咁嘅物質佢噶啦。喂，你風雨不改為人民服務，促進社會繁榮。喂，冇你揸啫，全香港交通癱瘓添啊！你始終揸的士都係草根，竹門對竹門。
揾老婆啊，唔好揾個叻過自己㗎，死緊㗎。我拎啲入房先。啊，慢慢啦。條友仔咁多負能量，再聽落去死得添啊！點解呆晒咁啊？背緊木蘭辭咯，背到幾多？2段咯。誒，要頒個飛躍進步獎俾你喎，嚟背嚟聽下。不聞機杼聲，惟聞女嘆息。問女何所思？問女何所憶？哇！你咁唔係好掂喎。唔掂唔通唔做啊？不過有陣時諗下都幾心淡㗎。就算掂咗咁咪點啫？好似俊哥同你表妹咁啊，儲一個飯都掂過你嘅女人翻嚟喎，到頭嚟咪係衰收尾。喂，佢還佢，你還你，佢哋有佢哋嘅分手原因，點同你啫？現實始終係現實，咁我面對現實有咩唔啱先？唉，我仲以為你咧冇晒啲咩吹水唔抹嘴嗰啲嘢添，原來又係啲堆嘢咁嘅教腳，冇啲承擔。你放心啦，我打死都會俾心機背熟佢㗎。點解校長係都要你背木蘭辭咧？總之咧，我唔理佢搞乜都好，我一定唔會咁容易俾佢打巢嘅。嗱 ，keep 住呢度火咁啱啦。咁你有資格收我呢份打氣禮物。雞精。見你背得咁辛苦，俾你補補佢啊！喂，咁多驚唔驚補到流鼻血㗎？你唔要俾翻我咯。喂，多謝啊，多謝。為咗阿心，加油啊！好啦，唔阻你啦。昨夜見軍帖，黑汗大點兵。軍書12卷，卷卷有夜明。喂，做咩啊？你又喺度冥想啊？嚟，過嚟俾爹哋咀啖。喂，你咪扮晒魚蝦蟹啦！苦惱㗎，真係苦惱㗎。講嚟聽下，睇下幫唔幫到你。啊，坦白講，咁啊只有你先幫到我㗎咋。咁你講啊。即係高麗參咧，啊，人工種植藥用價值好低，食得多仲好燥添。喂，從長白山野生人參嗰種滋陰補腎咧，根本就冇得揮。喂，再唔係戒支花旗參翻嚟燉下雞，都好過戒佢啊。仲有啊，喂，我哋揸車揾食噶嘛，佢專業就抄牌，同我哋天生就係死敵嚟嘅。喂，見到個影，我就想衝過去揈佢噶啦。啊，你要戒佢翻嚟嘅話，咁同戒隻妖精翻嚟有乜分別啫？喂，除非你想做張天師啦。喂，張天師捉鬼嘅啫喎。妖精同鬼一樣，都係揾人嚟害噶嘛，係咪？嗱，你唔幫我唔緊要，但係你咧唔好炒我。我只係俾啲意見你參考下啫，使唔使對我發脾氣啊？話仔啊，我一定撐你撐到底，就算我點唔中意佢，我都要撐到你贏。因為呢個關乎到我哋兩仔爺嘅聲譽家族問題。食唔食嘢啊？餐蛋麵啦，唔該。係唔知點解，好似背極都背唔入腦咁嘅。咁啊叫冬菇頭改考第二樣嘢啦，考香港街道名又得，上個禮拜3夜晚賽果又得，再唔係考最近10期6合彩開咩 number 都得㗎。喂老豆，你唔好玩嘢得唔得啊？咁咪唔玩咯。其實諗下都好驚嘅。使乜驚啫？都話撐你咯。喂，就算我呢次背木蘭辭合格咗，喂嚟緊仲有中英數理化，如果排住隊咁嚟考我咪考到60歲都考唔完。好簡單啫，唔戒高麗參，戒野生人參，文女就係咯，又就手。你食飽咯？入房瞓啦。喂，個差婆，你同我塊面都唔係人嚟喎。咁我見你攰，想你早啲入房休息啫。唔想聽到你把聲啊！冬菇頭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見到佢，我一巴打到個你堅離地成。今日個煲啲湯都好靚好飲喎嚇！記翻啲材料啊嚇嗱。我揾你啊，冬菇頭。哎呀，哥哥，幾廿歲人唔知咩叫禮貌嘅咩？你直情係壞榜樣，唔怪之何家寶咁難教啦。話你讀得書多啊，我一個男人仔對起實唔夠你講啊。不過我今日要挑戰你。你話佢講乜鬼啦？係咯。你係烹飪老師啊嘛。係啊。嗱。點啊？咁你應該食得出邊隻新鮮雞，邊隻冰鮮雞啦。哦，原來上嚟想挑戰我條脷啫嘛。得，等我試下先。哎呀，
好明顯啊！呢隻咪冰鮮雞啦。錯，2隻都係冰鮮雞。嚇？哦，你一朝混淆視聽，係有一手啊，肥哥哥。係你太過老定啫，因為你信我帶上嚟，一隻係新鮮雞，一隻係冰鮮雞，所以相信味道差啲嗰隻咧，一定係冰鮮雞。你上當啦！呢招叫做兵不厭詐，凡事先入為主啦，好容易將件事就搞唔清楚。嚟，校長，事實證明，連你咁高智慧都會出錯啊！哇 Turbo 咧，雖然係一隻平價嘅冰鮮雞，但係煮得好食嘅話，都不失為一隻好食嘅冰鮮雞啊嘛！你係烹飪老師，如果你都冇本事將佢煮得好食嘅話，咁你唔好做烹飪老師，做烹飪老鼠咯。你咁講嘢㗎？唔好做由佢亂咁噏，由佢講啦，由佢講啦嚇。哦，又係幾有道理喎！唔掂揾個老豆嚟撐佢。我唔係喎，我唔係嚟撐佢喎，佢都唔知道我上嚟嘅喎。哇！我嚟咧，站在尊重你嘅立場嚟提醒你嘅啫。喂，佢兩個人搞男女關係，關我哋鬼事咩？你叫佢推杯背木蘭詞，監生玩死佢啊！喂，肥哥哥，喺你個角度嚟講，就係你個仔啊揀女朋友；喺我角度嚟講咧，我孫女揀男朋友。咁你去買棵菜啊？咁你左揀右度至買啦，係咪？真係要俾個溫馨提示俾你後生仔拍拖。哇！我哋身為長輩應該喺旁邊打下氣啊、鼓下掌啊，咁咪得咯。阿芝阿莊過晒火位啊嘛。冇錯，拍拖係兩個人嘅事，但係講到談婚論嫁咧，就係兩家人嘅事啊！如果我孫女唔理我反對，同你個仔喺埋一齊，係咪以後啊都唔認呢個嫲嫲同父母斷六親啦？係咪？咁咪互相遷就下咯，你都見啦，我同個仔以前都火星撞地球，而家咪一樣可以和好。當初苦雕雕，而家牙斬斬，將心比己啊！如果反對嗰個係你啊，你係咪甘心啊將半邊仔讓俾你唔中意嗰個新抱啊？講啦，答我啦，答唔到啦，我諗緊。喂，你未諗清楚之前，我係唔會回答呢個問題。如果你仲要問嘅話，唔該你同我律師講。唔夠講揾律師添，你個樣出賣咗你啦！老實講啊，我俾咗機會你個仔㗎啦，條件啊講好晒。如果佢做得到嘅，我唔反對佢同阿心女拍拖。校長，哇題目你開，哇答案你改嘅，哇合唔合格任你講嘅啫嘛。咩係啊？你唔好講咁多説話啦。我諗咧都俾篇文章你背下，等你養性怡情好喎。家寶就背木蘭辭，你就背一篇。出師表啱晒你啦！出師表我熟過你啦，出師未捷周身小事，我而家咁咯。唔該你走啦。周身小，快啲走啦！我講傻嘅真係嘥氣啦。何家寶，你默寫呢篇木蘭辭，限時20分鐘，由我親自改卷，錯一個字扣5分，唔夠50分就唔合格。如果你唔合格咧，就唔可以同阿心女拍拖。你兩個應承咗呢個協議㗎啦。計時啊，開始。唧唧木唧唧，木蘭當戶織。不聞機杼聲，惟聞女嘆息。女亦無所思。漏咗兩句，漏咗兩句。唔好意思，有啲胃氣硬住。你繼續啦。北市買牆邊，但辭爺娘去。宿務，宿務。宿務喺菲律賓嘅。無宿。停啊！三妹攞個橙俾肥哥哥。校長，我唔中意食橙嘅喎。要嚟塞住你個口喎。無宿黃河邊，不聞爺娘喚女聲。大鐘停。你仲未寫完啊？咁取消你嘅資格啊？我唔係校長，我默好晒㗎啦，我想科一科稿啫。係，哇！何家寶好有進步喎！以前你考試測驗5分鐘咋，你就擔天望地，又無聊咁喺度轉下筆，又中眼瞓。試過10分鐘未夠啊，你就交白卷離場啦。咁冇責任心，簡直就唔要得。要唔要得？等我改咗卷至知。校長。
改好有結果啦。你錯咗10個字，每個字扣5分，咁啊啱啱50分。50分？哇！你個衰仔第一次考試合格咋？邊個話佢合格啊？校長我都未話佢合格。咩啊，嫲嫲？你又話50分合格嘅？佢錯咗10個字，但係錯多一個別字喎，就係呢一句啦。當護理紅妝，應該係化妝嘅妝啊，唔係裝飾嗰個裝啊。咁係咪要扣多5分啊？咁啊，即係45分，唔合格。嫲嫲佢盡咗力㗎啦。哇！校長開講又話咧，有一次就有第二次，咁啊，既然考咗一次，咪不妨再考多次啊！你請發題。冇咁嘅必要。奶奶啊，之前講好㗎嘛，唔合格就唔可以一齊㗎咯噃。尊重協議，冇得反悔。校長啊，我真係盡晒力㗎啦，為咗同阿高麗參一齊，我冇 hea 㗎，我着晒 turbo 㗎啦。我睇到你對阿心咧係真心噶嘛，你嘅真心值得校長加分嘅。我而家就加你5分，俾你合格。多謝媽媽。多謝校長，多謝校長。媽，尊重協議，冇得反悔。呢一次不過俾家寶一個試練啫，成績係唔緊要啊，最緊要係佢嘅決心。我知道佢付出過、努力過。我識咗家寶咁耐咧。我知道佢真心幫人，而且好孝順個老豆，自己係真正改過，又努力進修。我聽人講啊，一個男仔咁有上進心，將來一定會成功㗎。咁我點會唔放心將心女交俾呢個男仔啊？哎呀，校長做咁大場戲咧，就想俾你睇清楚啲，心女就冇揀錯人。你哋唔好反對啦，咁咪大家開開心心咯。但係爹哋媽咪啊，你哋都想我開心㗎係咪？我同何家寶一齊咧，真係好開心㗎。戒到手啦，當場就飛佢，等佢全家人激到反肚。你咪玩嘢啦，老豆。做咩？冇啊，老豆話叫我呢一世咧都要錫住你，不過我就諗住咧，連下一世都會錫埋你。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此際氣氛變靜。看着引擎頓了，怨聲中感應，原來極任性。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，從來為我艱辛亦撐起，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，前路既苦澀仍是美，正當眼內全個世界